我哋市面買開嘅一啲清潔用品啦，介紹下先。咁咧就係一啲化學嘅嘢嚟嘅，基本上係啦，有好多化學嘢。咁添加裏邊咧，基本上洗頭嘅、沖涼嘅都係一樣嘅啫。有啲咩咧？起泡用嘅、防腐用嘅、香味，一啲其他一啲佢話聲稱嘅功效啦，譬如潤髮嘅，咁可能加咗啲潤髮嘅化學嘢落去啦，咁樣去組成嘅。咁呢啲化學嘢咧，你用咗你冇事嘅，因為你咁大隻，你用好少嘅啫。但係諗下喎，一層樓有幾個單位？每個單位排出嘅污水有幾多？咁呢啲污水知唔知會去邊嘅咧？係大家一個直覺都係一沖就沖咗落海係咪？咁如果住元朗係會沖出海，唔會沖出海住嘅。佢首先咧，因為依家咧會沖咗去邊咧？沖咗去污水處理廠先。因為沖出海會點咧？沖出海咧，咁大家去到維港嘅時候咧，就唔會有人影相，就唔會有人睇射燈㗎啦，就會大家都揞住個鼻嘅叫頭走嘅啫。會好臭嘅，係啦，咁會好多泡泡喺個海面度浮起到，就好開心啊！大家見到啲泡泡形狀。咁咧呢啲其實化學品咧過多，其實係對生態咧係一個破壞嚟嘅，係啦。咁之前或者上一堂上過家居嘅朋友都知道，錦田河有人釣魚釣咗條好臭嘅塘虱上嚟，係啦，食唔到嘅，係啦。咁點解佢食唔到咧？塘虱咁大條，大家見到條魚咧？釣過魚嘅話咧，你試過釣魚，你就知釣到咁大條魚係唔容易嘅。但係釣上嚟之後，原來食唔到嘅，影相都覺得難受嘅，咁就真係好慘嘅。係好，咁啊睇下啦，咁咧起泡劑啦，咁起泡劑裏邊咧有一隻好出名嘅，或者大家睇新聞都有見過嘅，叫 SLS。咁呢隻嘢咧好多人好多注重綠色環保嘅人咧都嗌你留意下，你睇。背面反轉睇下，佢有個成分嘅，寫住有冇 SLS 嘅起泡劑咧？因為呢隻起泡劑係好多人用過，會令到人試過皮膚敏感嘅一個災害啦。咁其實仲有洗頭嘅話，有好多呢殘留嘅一啲界面活性啦，即係令到佢咧唔容易結嘅。因為一開始陣間會講一個關於牙膏嘅故事俾大家聽啦。咁樣聽下牙膏點樣嚟嘅，咁你就知點解要加個界面活性劑啦。咁呢個係令到嗰支嘢咧喺冬天又好，喺夏天又好，都可以俾你擠得出嚟，可以俾你搽到好似一瓶嘢咁樣嘅。咁裏邊咧有好多其實呢啲化學物品咧有好多咧係用得多之後咧對身體有唔好嘅效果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你下次買嘅時候，可以睇下究竟佢用緊啲乜嘢嘅，係啦。因為我哋作為消費者咧，我哋應該認清楚自己究竟用緊啲咩嘅咧，食緊啲咩嘅咧，要了解一下咁樣嘅。好，天然用品，天然用品裏邊咧，其實以前咧就冇咁多呢啲用嘅。咁以前會用啲咩咧？茶紙粉，有冇用過茶紙粉啊？大家用嚟茶紙粉用嚟做咩㗎？洗頭、洗碗，係啦，洗頭洗碗，有邊個用過茶紙粉洗頭啊？應該年長一輩嘅都用過，係啊，我媽媽都用過茶紙粉洗頭嘅。佢見到我用茶紙粉洗碗嘅時候咧，佢問我：呢個唔係攞嚟洗頭嘅咩？我話依家啲人攞嚟洗頭就攞嚟洗碗咯，係啦，咁樣攞嚟洗碗。手工梘即係勞工梘，有冇用過勞工梘啊？有啊，嗬！沖完涼之後乾唔乾啊？個嘢好乾啊！係啦，洗衫嗰人多人用嘅。咁勞工梘呢都係一啲比較天然嘅用品啦。咁最後一樣咧就係一啲環保酵素。係啦，環保酵素其實係一個比較廣泛嘅用途嘅。咁又可以洗衫啦、洗碗啦。咁有人會攞嚟沖涼嘅。咁就睇翻你個製造過程啦。如果你對自己嘅製造過程十分之有信心嘅，其實就可以攞嚟沖涼、洗頭咁冇所謂嘅。係啦，有好多用品可以用到。咁呢啲天然嘅用品咧，對我哋嘅環境啦，對我哋自己啦，其實都唔會有太大嘅傷害。咁可以不停，因為佢可以分解嘅。咁呢啲點解一落咗海會咁大鑊咧？因為跌咗海之後咧，佢分解唔到㗎。
微生物啲生物食咗之後咧，就永遠有嚿泡喺佢嘅肚裏邊㗎啦，係啦，咁佢又屙唔翻出嚟，咁就脹住咁樣嘅，啊，好，下日用品。